好多人都唔敢相信，將紅豆同埋小米上鑊蒸一蒸，做出嚟竟然係一道廣東茶樓日日賣爆、台台必點嘅健康美食。佢食起身清甜軟糯，關鍵係營養仲十分豐富。特別而家春季又濕又熱，屋企人如果濕濕比較重，脾胃又比較稀嘅話，咁今日呢個視頻呢，你哋認真學起身啦。首先我哋準備半斤嘅紅豆同埋半斤嘅小米，先提前浸佢3粒鐘，等佢哋充分咁吸飽水分，咁樣一陣間蒸嘅時候呢，就更加容易蒸熟啦。紅豆同埋小米呢，含有非常豐富嘅維生素、膳食纖維等營養物質，屋企有老人同埋細路仔嘅可以多啲食啦。浸好之後呢，我哋將啲紅豆倒落電飯煲度，加2粒嘅黃冰糖，一盒珠江水浸過晒啲紅豆，咁樣啲紅豆有啲甜味就更加好食啦。跟住將啲小米一齊放翻落去，咁樣可以慳翻啲電費啊！我哋同樣加翻2粒黃冰糖同埋1碗珠江水浸過晒啲小米，咁煮飯鍵煮期30分鐘。趁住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嚟煮個糖水，150克嘅黃冰糖，500克嘅清水，前開中火慢慢煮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呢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嚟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等到啲糖煮溶之後我哋關火，等佢慢慢降溫。呢個時候我哋紅豆都蒸好啦，用手輕輕捻一下就碎咗。呢個狀態就證明係夠晒軟爛噶啦。跟住我哋準備一隻大碗，加入300克嘅缽仔糕粉。老王我買嘅呢款缽仔糕粉呢，佢嘅配料表係好乾淨嘅，關鍵就好貼心，提前幫我哋按比例調配好晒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有咗佢呢，我哋就唔需要費心思去調生熟醬啦，就算廚房小白都可以輕鬆搞掂噶。老王已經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方鏈接啦，有需要嘅姊妹可以睇睇噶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嘅糖水已經唔辣手啦，我哋將佢倒落缽仔糕粉度，攪佢一攪，攪到呢種冇顆粒嘅狀態之後呢，再將佢平均分成2等份。先將一半嘅漿倒落煮好嘅紅豆度，攪勻佢，另外一半呢，都係倒落小米度，一樣咁攪勻佢，然之後再將小米漿平均分成2等份。接落嚟，我哋蒸盤底部插翻啲油，先將一半嘅小米漿倒翻落去，冚翻個蓋，然後開大火蒸佢5分鐘。哇，第一層蒸好啦，跟住我哋將紅豆漿全部倒晒落去，冚翻個蓋，同樣係大火蒸佢15分鐘。嗱，第2層都蒸好啦，咁我哋將剩低嘅另一半小米漿呢攪翻一攪，然之後全部倒晒落去，冚翻個蓋，繼續開大火蒸佢8分鐘左右。蒸好之後呢，千祈唔好心急住打開，先關火，等佢焗5分鐘，咁樣攤凍之後就好容易脫模噶啦。大家睇睇，咁樣整出嚟雜糧糕Q 彈彈，軟糯得嚟又唔會太甜喎，包你一家大細都中意食。真係濕水棉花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〜